錢嘅話咧，今日咧我哋有一個進階版。今日教大家整乜嘢咧？今日教大家整玫瑰花，咁咧好複雜嘅喎，咁大家要留心啦。咁首先我哋需要一張正方形嘅紙啦，你可以中意嘅咧就用顏色紙都得嘅。好啦，咁首先咧我哋要做一啲嘅折痕出嚟先。首先將張紙對折，然之後咧中間有條折痕，我哋將紙嘅兩邊摺咗入去先。好啦，攤開張紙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側邊呢兩度有條折痕，我哋將張紙摺落去呢個折痕度。你要識得分左右喎，用你自己嘅左手，你有個折痕嘅呢度，屈一隻角，攤開張紙，繼續重複步驟。好，另外咧，四面都係咁折法。完成晒之後咧，你張紙應該咧就會有4個大嘅正方形格喺側邊，中間咧就有個10個格嘅小正方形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開始再接第二個步驟咯喎。我哋咧喺側邊嗰4個正方形嗰度咧個角，我哋咧接入去先，接到個三角形。然之後我哋將張紙對折，再對折，而家張紙咧就變成一粒鑽石形啦。咁咧呢個鑽石形嘅紙咧，其實而家開始有啲指痕嘅。我哋咧呢度有條低嘅指痕，我哋將個尖角接喺個指痕嗰度。而家呢度仍然係一個接指痕嘅過程，我哋攤開張紙，做一個好複雜嘅動作啦。好嗱，我哋咧呢度中間我哋有個細小嘅正方形，我哋要將呢個細小嘅正方形咧接入張紙嘅中間嗰度。咁你睇住我點整咯喎。好啦，我哋將個正方形嗰邊扼實佢之後咧，兩邊我哋咧拼埋一齊。側邊呢度咧有條紙線行嘅，我哋接一接佢，後邊都係。然之後咧，我哋順方向呢一度，我哋留意咧，呢度有條折痕，係個三角形嚟嘅。我哋將個骨接喺呢度，都係接喺呢度。然之後我哋攤開張紙，接一接。咁而家咧，佢就好似個風車形咁嘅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又要再接另外一個複雜嘅動作咯喎。我哋咧張紙呢度有個正方形，正方形嘅中心點對落嚟咧，呢一度呢一點咧就係一個交叉接軌嚟嘅。我哋撳住呢條線同呢一條線中間嘅位，我哋用隻手頂一頂張紙，佢就會自然咁樣谷起咗個咯喎。每個地方一樣，頂一頂個紙痕，四邊都係咁做。而家咧佢係一個立體嘅風車形，我哋反轉張紙。好啦，咁咧你會見到有好多個指痕嘅。我哋其中一個指痕咧喺個角嗰度咧，就好似個三角形咁嘅，一條兩條線形成一個三角形。我哋將呢個三角形撳低佢。而家佢呢一個望落去係咪好似一間屋仔咁樣樣啊？我哋將屋仔嘅一個角接去另外一邊，撳實佢。呢間屋仔嘅呢邊嘅頂拉上嚟，接喺呢一條嘅紙痕上面。方法就係咁樣拉。好，我再重複一次。
呢度有個三角形，撳入去，將間屋仔嘅其中一個角屈上嚟，跟住屋頂接上去，重複落去，接上嚟。好啦，而家咧佢就好似一個小陀螺咁嘅，你要將佢咧啲紙咧順勢反轉佢啦，順勢咧收。好啦，我哋咧將張紙包個角嗰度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每一隻角咧屈一下落嚟。呢個咧就係嗰朵花嘅底嚟嘅，最後一隻角我哋收埋佢。我哋將佢咧攝咗喺嗰個紙個底裏邊先。好啦。咁咧，而家咧就係個玫瑰嘅雛形，但係咦點解唔似玫瑰嘅？因為佢未開花啊嘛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慢慢咧，利用你嘅手指將佢屈一屈，佢側邊咧呢度咧都有4塊反嘅，輕輕屈出嚟。好啦，跟住佢就變一朵玫瑰花㗎啦。